唔知你會唔會好似我咁，有個仔中意塞根無神隻手嚟錫你，舐到你塊面成面都口水。咁 BB 仔你最驚嘅咧就係佢化咗妝之後唔知佢舐咗啲咩入個肚度啦。所以咧最安全做法咧就係、自己整粉底。咁就算我個仔真係舐落我塊面度，我都知佢食咗啲乜啦。整粉底好簡單嘅咋。嗱，上次教我哋整個美白防曬霜，有星 oxide 㗎，咁材料就係要星 oxide。咁呢個咧就純粹係個 basic 嘅啫。然之後咧，你可以攞啲粟粉啦，或者珍珠粉。咁我呢度啱啱有啱珍珠粉，攞珍珠末啦嚇。我媽響台灣買嘅，佢話納米級研磨嘅。咁然之後咧，就需要有啲顏色嘅可可粉，同埋呢個係 bee pollen 花粉，咁就可以整到顏色㗎啦。咁呢啲嘢要點樣磨佢咧？就 coffee grinder 咖啡研磨機呢個最正㗎啦。點樣做法咧？就係、打開個咖啡，即係呢個 coffee grinder 先啦。咁就呢度係份量咧，就係1:1。呢度就係1斤嘅星 oxide，跟住1斤嘅粟粉。咁啱啱我呢度樓上廁所冇粟粉，所以我攞咗呢個我媽買俾我用嘅化妝用嘅珍珠末愛嚟做咯。但係如果有粟粉嘅，用粟粉好，因為可以冚毛孔嘅。咁1斤嘅最好係用粟粉啦。咁我啱啱會。然之後咧就係、1斤嘅呢個咖啡，唔係呢個咖啡，呢、個係朱古力粉。哇，好味呢、個！因為其實朱古力咧佢本身帶紅㗎，咁我哋幫翻人嘅皮膚咧就可以加翻啲黃色，溝到佢顏色啱啱好。OK， 然之後咧就係、1斤嘅花粉，當然啦，就睇下你嘅膚色而決定嘅。如果你譬如話你皮膚白嘅咯，咁咪加多啲星 oxide 咯。咁你皮膚黑嘅咯，咪加多啲朱古力粉咯。如果係想話教啲膚色近啲嘅，要加啲黃色嘅，咁咪加翻多啲呢、個花粉咯。其實睇你需要嘅啫，個顏色嗰方面。咁啊啱啱我就發覺我自己1:1:1咁呢個方法搞出嚟啲顏色幾好睇嘅啫。咁啊擠好個咖啡粉度，擠落個咖啡膜呢度啊，調轉咗嚟冚。好，開機呢度，開機磨佢，磨到咁上下。咁有啲人就話皮膚比較乾嘅，可以加入呢啲維他命 E， 呢啲維他命 E。咁我都加粒落去，因為有陣時咁樣整完之後，我發覺啲粉底係比較叫做貼面啲啊。咁啊，開咗個蓋佢先，點粒維他命 E 落去。哦，擠晒佢先，唔好浪費。雖然維他命 E 好平，真係唔好浪費啊。OK，搞掂。好，再磨多佢一陣。磨到咁上下，打開個蓋先。嗱，你可以睇到呢度啲係大概咩顏色㗎啦。望起上嚟好似深咗啲，不過我發覺咧，因為搽咗塊面度，唔知點解幾淺色下㗎。嗱，呢度用個化妝掃搽嚟睇下。嗱，咁就搽完啦。遮瑕力 OK 嘅咋，唔好 expect 佢太好，因為呢全部都係天然自己屋企攞到嘅嘢。但係都叫望下，都 OK 啦。
好啦，咁今次咧就整完呢個，中意嘅又係 email 下我或者留個 comment 俾我啦。See you。